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家好網台，我係 Eric。咁10月20號開始呢，安省政府呢全體員工就全部返工，返4日先，然之後1月5號2026年呢就全部要返足5日啦。咁安省政府嘅公務員有幾多人呢？大約係6萬人啦。咁所以嗰個影響呢，即係都會幾大。同埋安省政府，因為我曾經都喺裏邊做過嘅，佢喺 College and Young 嗰度呢，都有幾棟嘢係好多人喺嗰度返工。咁所以其實好多員工呢，都會係翻去 downtown 嚇，佢同埋另外喺 Blue and Young 又係有個即係有幾個部門咁樣樣啦，咁所以其實都好大嘅即係影響，我覺得即係對呢個 downtown 嘅 traffic 嚟講啦嚇，即係如果話全部開始翻晒咧嚇，咁就都會幾大嘅影響啦嚇。咁就唔止係安省政府啦，其實銀行啊一早就宣布咗添啦，即係年頭嗰陣時5月啦，即係啱 spring 嗰陣時啦，就首先就係 RBC 啦，就係話9月開始咧就要翻4日啦，然之後就又係一樣咧1月2026年咧就翻足5日，咁然之後另外啲銀行咧都係咁樣一樣話，即係有BMO 啊 Scotiabank 嗰啲6月開始講啦已經嚇，然之後 TD 就叫做最遲噶啦，7月開始宣布就係啦，即係而家啲員工要開始翻4日，然之後出年1月咧就要翻5日。咁對呢個多倫多嘅樓市整體嚟講有啲咩影響呢？嚇？咁今日咧就分析下佢對多倫多樓市嘅影響。咁就特別係睇呢個 Downtown Toronto， 因為其實有好多呢啲即係 back to office 嘅，即係尤其是係銀行啊、安省政府咧，其實好多都係喺翻呢個 Downtown Toronto。咁佢個 impact 即係個個話要返工啦，咁係會有幾大嘅影響呢？係咪會令到好多人話哇要買翻層樓、買翻個 condo 喺 downtown 啊？係咪個個要飆翻晒落嚟？然之後就會即係衝擊呢個樓市，然之後即刻反彈呢？會唔會呢？嚇？咁就今日就分析下呢個話題啦嚇。咁首先講呢個 condo 啦，即係 condo market， 即係大家都知，其實而家 downtown 即係市中心 Toronto 嘅 condo market 係最大鑊噶啦，即係跌幅係最大，尤其是啲即係 pre-construction 啊，或者啱啱起咗未有人住嗰啲咧，或者啱啱攞樓嗰啲，即係啲 assignment sale 根本係賠錢出去咁滯，都冇人要。咁會唔會即係譬如而家呢個 back to office 咧，係會令到即係多咗人係會買樓咧？嚇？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好老實講，我覺得未必會 demand 係會 increase， 即係會有多啲人有需求呢個，即係想住翻downtown。不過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可能都係即係自己單身啊，冇話小朋友啊，冇結婚啊，咁可能自己一個人。咁佢哋可能如果你話佢哋而家係住緊係譬如 uptown 嘅嚇，或者係佢哋甚至可能而家已經係住緊 downtown 啦嚇。咁即係咯，即係佢哋可能就係會有咁嘅即係衝動話不如搬翻近啲即係 downtown 啦。即係如果佢翻工，佢 office 喺 downtown。咁不過其實呢個 demand 其實係佢係需要住，咁未必係會買嚇，因為而家都仲係好多即係譬如你話 rental， 咁而家都仲有好多 rental 係即係可以即係 available 嘅。咁同埋不嬲買開 downtown 嗰啲 condo， 尤其是即係近呢即係差唔多10年咁滯啦，好多都係呢個投資者買嘅，好多可能都係啲 studio 啊，即係只都係 one bedroom， 然之後都稍為細嘅。咁嗰啲其實都係即係 investor 買。咁而家你話 back to work、back to office， 咁你話真正用家嚟翻嚟，佢哋係唔係會無端端會買呢啲呢？嚇？咁其實我就保留，即係我覺得會有嘅，不過我唔覺得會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即係會話一大堆人去，即係
買晒呢啲即係leftover inventory 啦，即係 downtown，即係租可能我覺得係會係多啲人會租咯，即係真正如果你話係要真係搬翻嚟 downtown 嚇。不過我覺得你話真正可能好大嘅變化咧，即係可能係就係即係多倫多 Core Toronto 附近，即係都係 suburb， 不過就唔係話真係去到真正 core downtown 咯。我覺得會係即係譬如Midtown 啊、Etobicoke 啊，甚至 North York 啊嚇，或者甚至係 Scarborough， 即係呢啲地方，即係譬如如果有即係譬如有啲人疫情嗰陣時，可能係即係本來住喺downtown嘅，可能佢哋未生小朋友，啱啱結咗婚，或者佢哋未結婚添。咁然之後就呢幾年咧，就可能或者啱啱就嗰段時間組織咗個新家庭，咁就諗住買間屋，咁越買得遠就越平啦。嗱，不嬲都係噶啦。不過就係疫情嗰段時間過後咧，就係你就算係好遠。即係嗰陣時，即係22年嗰陣時個巔峰咧，即係你去到 Georgina 啊，你去到 Hamilton 啊，甚至 Guelph 啊，嗰啲地方都炒到好貴。然之後你東邊去到又係咩 Oshawa 啊，嗰邊 Whitby、Ajax 嗰啲又係。咁其實已經即係嗰啲地方其實已經係跌翻㗎啦嚇。不過如果你話而家要 back to work， 即係如果嗰啲人係已經搬咗去嗰度，然之後佢係要翻 downtown 嘅，佢哋即係會唔會仲即係咁樣嚟 travel 咧？即係每日可能唔知揸幾耐車或者坐高 train 啊成嚇。咁同埋另外即係個係咯，個影響。咁佢哋如果係真係諗住要搬翻近啲嘅，咁嗱你話即係譬如York Region、Markham、Vaughan、Richmond Hill 咁嗰啲，其實講真而家嚟講係有回咗落嚟啲啦，個價波其實都唔平噶嘛。咁如果你話住開嗰度咁遠嘅，咁佢哋話想都要 keep 住翻 freehold， 有即係始終都係可能有個小家庭，要多少 space 嘅。咁佢哋 afford 得到可能係啲可能舊啲嘅獨立屋，或者係即係可能個區，譬如你話係即係譬如咧東邊可能 Scarborough。咁其實而家 Scarborough 佢有啲獨立屋可能都係100萬鬆啲嚇，不過就會舊啲，同埋可能或者即係嗰個治安未必話真係特別好咁樣啦嚇。咁同埋校區可能又唔係話真係冇。不過講真，你話去到好 outskirt， 即係譬如如果係住開 Milton 啊，或者係住開 Guelph 嘅，咁嗰度啲校網我其實真係唔係咁清楚嚇，可能其實都差唔多嚇。咁可能會有啲人係會做呢個咁嘅選擇，即係可能或者佢間屋係喺 Guelph 嘅，咁佢或者諗住都係搬翻近啲啦。咁係近啲嘅獨立屋有邊啲 affordable 咧？咁可能即係講真，首選即係如果 affordability，可能或者係Scarborough 啊咁樣咯嚇。咁你 Etobicoke 可能某啲 area 啦，不過其實都唔會話好平啦。咁 North York 又再貴啲添咯嚇。不過如果你話揀係 York Region 嘅，咁你係要近啲嗰啲咧，同埋又會好區咧，即係我覺得係 doesn't make sense for 嗰啲人咁樣嚟即係 make 呢個 move。咁所以我嘅分析就係，我覺得佢哋如果係要做呢樣嘢咧，可能佢哋就會 more inner city 嘅 suburbs 嚇。咁所以個價格即係個變動咧，我就覺得你越 outside of 即係 GTA 或者咩咧，即係嗰啲地方咧，我覺得嗰個樓價咧可能會再跌，因為其實而家已經跌咗唔少噶啦嚇。加上如果你話而家要逼啲人要翻工咧，咁佢哋如果係一大堆人放盤喺Hamilton 或者喺即係東邊喺 Oshawa 或者 Whitby 嚇或者 Georgina， 咁嗰啲區域咪會有個壓力喺度啦，即係會因為越嚟越多貨源，咁個價會繼續跌。咁相反喺翻即係 Core Toronto 啲 suburb， 咁會唔會 increase 個 demand 咧？咁如果係真係即係喺呢個咁嘅即係我咁嘅推測咧，咁可能真係個 demand 會係大翻啲㗎嚇，咁可能個價格嚟講，可能就會高翻少少嚇，即係或者即係 depends 啦，即係睇下幾多人係真係會咁樣做咯嚇。咁另外即係我都覺得未必係個會係即係同埋
即係你話係譬如佢哋喺銀行做嘅。downtown office 係佢哋嘅即係 core 即係翻工，即係本來係譬如佢係 assign 係 downtown 嘅。咁譬如你話啲銀行咁，其實佢都有 satellite office。咁譬如喺譬如 RBC 咁嘅 Mississauga 啊嗰邊西邊都有啲大型嘅即係 location 啦。咁會唔會有啲係珠海嗰頭喺 Milton 啊 Guelph 啊，咁佢話其實佢已經或者已經搞緊 transfer 去嗰度咧，甚至即係如果要逼佢翻工，佢哋可能或者有啲係情願辭工或者揾個第二份係近佢哋屋企啲嘅咁可能都有呢個咁嘅可能性，咁就可能或者未必會需要到佢哋要搬屋啦不過係咯，即係都好多啲未知嘅因素。不過我覺得呢個 move 話逼咁多人要翻工咧，唔多唔少，我覺得都對多倫多整體嘅樓市會有啲變動不過就係睇下有幾大咁樣嘅啫咁再講翻 downtown 啦，即係其實 downtown Toronto 其實都係得 condo 嘅啫，即係除非你話有即係少部分嘅即係可能好貴嘅即係其實係 closer to Blue 啊 Rosedale 啊嗰邊嗰啲咁嘅屋啦或者你話譬如係唐人街嗰邊咁樣嗰啲屋，咁不過大部分即係如果你係講 downtown 都係condo 嘅。咁如果你話係一個 family 嘅，會唔會話因為咗要翻工，咁可能或者兩公婆都係住即係要係翻 downtown office 嘅，係咪會咁樣搬翻嚟咧我就覺得即係因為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啦即係同埋同好多朋友係真係有小朋友，即係家長啊成咧，其實我覺得為咗小朋友嘅教育咧，佢哋係可以係犧牲佢哋要 travel 或者每日可能要花成個幾鐘頭即係來回啊咁樣咧，係咯，所以我覺得即係你話嗰個 segment 係咪會搬翻 downtown？ 我覺得係會有嘅，不過我覺得唔會大，多數嘅都係會為咗個小朋友嘅校網，可能係一個大啲嘅選擇嘅criteria， 定你話譬如翻工方便，同埋你始終。你如果係有小朋友，你如果係住 downtown 嘅，你始終都要揾個最少係一個即係2個 bedroom 嘅單位啦。咁你譬如起碼或者700幾800尺，或者甚至你係要需要1000尺咁樣啦。咁嗰啲其實都好貴下喎。就算係而家已經跌咗價，其實你譬如你話，就算屋企1000蚊個 square foot 啦，而家跌到可能啲新樓曾經可能1400、1500蚊，咁其實已經跌咗好多。不過你都係俾緊100萬嚟買1000尺嘅 condo 同埋你即係除咗你話學校咁，另外啲小朋友，譬如你話 after school activity， 譬如去學芭蕾舞啊或者成啊，咁downtown唔係話冇，不過大部分好多呢啲都喺 suburbs 嗰啲 area 係方便好多咁嗰度我覺得佢哋就冇咁方便啦，同埋咁最另外一個好大嘅 criteria， 一個好大嘅原因，點解佢哋即係譬如有小朋友有咩嘅，未必想喺 downtown， 就係其實個治安咧。即係 downtown Toronto 咧，真係冇以前咁好啦。即係其實每年好似越嚟越差添咁多咗即係好多 homeless 嗰啲，或者係有啲精神有問題啊嗰啲咁，可能周圍行咁樣。咁同埋即係嗰啲 opioid 嗰個 crisis， 咁有啲係真係吸毒啊嗰啲咁。尤其是如果你話夜晚，即係雖然你話夜晚都好少會出街，不過有時可能如果你係住喺嗰度，咁你夏天咁你都想散下步啊咁樣，咁你即係嗰個安全程度冇咁高咁你住喺 downtown，咁你有小朋友，咁其實我覺得都未必話好多人係想選擇呢個 option 咯咁同埋即係呢個 assuming 係兩公婆，如果係要翻工，兩個都要翻工，係住喺 downtown， 即係翻 downtown 嘅工。如果佢哋其中一個未必係嘅，即係得一個係翻 downtown， 另外一個其實可能佢 office 喺 Markham 啊或者 Mississauga 嘅，咁其實即係冇咁嘅需要話要，同埋甚至係係咯，即係我覺得佢哋應該唔會話為咗淨係一個係翻 downtown 係咁樣搬翻嚟咯。咁所以你話demand for 即係啲大少少嘅 condo unit， 因為係有啲 family 要翻 office 咧，我覺得會有人會 make 呢個 move， 不過我覺得唔係大多數，我覺得多數嘅都未必會係為咗呢樣嘢嚟即係 move
to downtown 嚇，然之後你可以刺激翻嘅 condo market for 呢啲 large condo unit。雖然其實而家講真，如果你話相比於 studio 嗰啲細嗰啲 one bedroom 咧，其實大 unit 喺整體嚟講咧，其實都係起碼冇即係咁多即係好似 studio 嗰啲咁多 inventory，即係咁難賣嚇。嗰啲可能大啲嘅 unit，因為始終冇咁多咧，咁其實都暫時 OK 咯。不過你話呢一樣嘢 back to office 會唔會再刺激多啲嚟令到嗰啲即係 two bedroom、three bedroom 係爆升咧？我覺得一定唔會。咁其實今次即係安省政府啊，又話即係要啲人10月開始翻4日，然之後1月又翻5日，然之後全部銀行同埋咁另外有啲大公司都係啦。其實係因為嗱，整體嚟講，我覺得大部分人咧其實都係想繼續呢個 work from home 或者係 hybrid work 啦，即係就算唔係話全部都喺屋企做，即係希望都係呢1-2日係先即係需要翻 office 嘅啫。點解而家係要搞咁嘅嘢？我覺得唔多唔少係即係政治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啦，嚇，同埋佢哋即係而家 commercial real estate， 咁你始終公司冇咁多需求係要人翻工，咁佢其實租少咗好多 office， 咁所以可能都令到即係始終你個經濟又可能差咗啲啦。咁可能就如果你話逼啲員工全部翻去，咁可能會即係令到啲公司會即係之後會 lease 多啲 office space 嚇。咁呢個其中一個啦嚇。咁另外即係好多就係話，即係 productivity， 即係好多啲高層覺得即係而家冇以前咁好，同埋嗰啲 social interaction 又冇咁多，咁啊令到啲人孤獨咗，或者冇咁 efficient， 即係開會即係淨係 Zoom meeting，個個可能求其係玩緊手機，你又唔知佢哋 shut off 咗佢嗰個 screen， 你都唔知佢搞乜嘅，佢就係耐唔耐噏幾句嘢咁樣。咁係咯，即係呢幾即係咩咯？即係佢 mainly 係高層啦，因為我即係我啲朋友啊，識得嗰啲其實佢哋都係做緊中高層啦，佢未到去未話係即係冇乜邊個係話去到 CFO level 啦。即係佢哋其實都話大部分嘅人都唔主張話咁樣 go back to office 即係 full time。不過始終你如果你話而家嚟講咧，即係你係中高層，其實都已經翻緊5日噶啦，已經嚇，即係都係 back to the office 噶啦嚇。咁不過佢哋都覺得其實未必係有咁嘅需要。不過我諗 for various reason 啦嚇，咁即係嗰啲叫做 top brass 啦，即係最高層嗰啲人啦，即係覺得係需要嘅，係會 bring back efficiency， 同埋即係即係你咁樣成日咁樣 work from home 咧，根本係對間公司係冇嗰個好處喺度，即係佢哋咁覺得啦嚇。不過其實整體嚟講，你其實慳翻好多 commute time，你係好慳咗好多時間，大家慳咗好多時間，即係好多 inefficient 嘅時間，即係 travel time 其實係慳咗嘅嚇。咁你話係咪逼啲人翻去 office？就佢哋會勤力啲做多啲嘢咧？咁我覺得即係睇個人咯嚇。因為你翻到去其實佢都冇個 camera 對住你，你自己做第二啲嘢你都唔知嘅其實嚇，即係有啲公眾啦，即係 depending 啦嚇。咁係咯，咁同埋我諗而家即係都話啦，即係你咁樣嚟話叫啲員工翻去咧，其實我覺得未必有咁多位即刻可以俾得翻晒啲員工。咁我唔知佢哋係咪會用一個 process， 即係譬如我最初做即係出嚟呢個社會打工，我其實喺啲會計師樓做。咁我哋嗰陣時係有一個叫做 hoteling， 係根本你係即係你啲 junior staff 你自己冇一個即係 dedicated 嘅 cubicle 啊或者咩噶嘛嚇。咁我哋就係有個即係online booking system， 咁你需要喺 office 啊，咁你就去同埋講真，如果你話我哋做 auditing 嘅，我哋大部分時間可能係去啲客人嗰度做 audit， 咁其實都未必成日需要翻去 office， 咁所以就係用呢個 system。咁我唔知有啲公司佢哋如果而家暫時即係冇咗咁多 office space， 然之後 all of a sudden 又話要啲人翻嚟，咁佢哋會唔會用 hoteling system 啊，或者係點樣啦嚇？咁 anyway 即係呢啲即係不過即係似乎個趨勢就係 back to 即係呢個即係以前即係 pre-COVID 嘅即係翻5日工噶啦嚇。咁係咯，咁睇下即係個將來點樣會影響到即係個樓市啊，同埋成個 economy 咯嚇。
咁anyway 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download 我哋嘅 apps 喺 Apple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同埋希望大家可以 like and comment，多謝大家。